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eth， 歡迎嚟到我 channel。到底新世紀福音戰士要賺大家幾多嘅錢先至夠呢？冇錯，我又入手咗一啲福音戰士嘅產品啦，就係我手上邊呢4包新世紀福音戰士 Nano Blocks 嘅公仔啦。佢唔係一個全新嘅產品嚟㗎啦，2020年1月已經出，只不過我自己啱啱入手啫。佢係嗰一種咧，你唔知個 package 入邊到底係邊一隻 random， 好似抽蛋嗰啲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就想同大家開一開我買咗嘅呢4包，睇下我係咁好彩可以抽到4款唔同啊，定還是係延續我嘅黑仔4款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呢一個新世紀福音戰士 Nano Blocks Mini 地獄黑仔王開箱嘅挑戰咧，正式開始。喺測試我運氣之前咧，都想同大家簡單咁樣去睇一睇呢幾包 Nano Blocks Mini 嘅 packaging 啦。封面呢一度啦，睇到好大個福音戰士嘅字樣啦 ，Nano Blocks 嘅字樣呢度都呢埋 Nano Blocks Mini 嘅。右下角呢度咧就會有翻一隻初號機嘅 silhouette 啦。其實上邊呢一度咧都係一啲福音戰士嘅 design 嚟嘅。Kawada 就係呢個 Nano Blocks 出品公司嗰一個 logo。封面呢度其實都睇到啦，一 set 係6款嘅。咁6款點解我淨係買咗4包唔搏一搏，湊齊一套呢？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買嗰間鋪頭咧，佢都係得翻4包，我已經掃晒㗎啦，買晒㗎啦。背面冇乜好多特別嘅嘢，只係一啲注意事項同埋呢個我不嬲都好中意嘅貼紙，就係福音戰士 Official License 嘅 product 啦。咁而家就可以真係開咗佢哋試一試我嘅運氣，到底係4款唔同定還是4款一樣咁黑仔啦。好啦，第一包我哋就咁搣開佢，就係一個，呢個係凌波麗嚟嘅。好，擺埋一邊，一間先至處置佢。嗱，凌波麗一包，6隻入邊，其實我係下邊呢3隻初號機、4號士同5號士圖最想要啊！我仲有3個機會，睇下中唔中呢3隻啦。第2包呢個應該係第5士圖啦啩。good 中咗一隻我中意嘅第5士圖，都擺佢喺度先。第3包開唔到添，呢一包剪啦，到底係咩呢？睇個樣係咪士圖呢？ good 第4士圖都係我想要嘅其中一隻。咁最後一包啦，因為開出嚟到底係 repeat 啦，定還是唔係呢？哦，橙色嘅應該係凌波麗，唔係，呢個係明日香喎，太掛住凌波麗啦，冇錯，明日香嚟嘅。咁而家就整啲完成品出嚟俾大家睇下係咩樣啦。今次嘅運氣又真係相當之唔錯喎！喺4包 Nano Blocks Mini 入邊，我居然可以中到4個唔同嘅款。咁但係抽唔中初號機，我又確實覺得有少少咁多遺憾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下次見到就可以再試下我自己嘅運氣，睇下會唔會抽到隻初號機啦。Anyways Nano Blocks 呢個玩具本身咧，我咁多年都係冇買過嘅，somehow對我嚟講冇乜吸引力啦。今次會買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新世紀福音戰士嘅聯營產品。咁喺4包入邊咧，我係中咗明日香啦、凌波麗啦、4號使徒同埋5號使徒嘅。咁兩個人類嘅角色咧砌起上嚟，我真係覺得相對嚟講難砌啲㗎，可能啲頭髮比較難處理啦。但係兩隻比較容易砌嘅使徒咧出到嚟，我真係覺得好得意啊！我好中意啊！
亦都係今次嘅 experience 咧，我又有啲 newfound 嘅 discovery 啦。原來 Nano Blocks 都係 OK 嘅，唔知未來我會唔會忍唔住手買其他嘅系列啦？到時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咁講到呢度咧，今日關於 Nano Blocks Mini 新世紀福音戰士嘅分享就差唔多啦。中意呢條片嘅俾個 like， 我 share 出去俾你朋友睇。如果你都有買到呢個系列嘅 Nano Blocks， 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一下你嘅體驗。最重要就係訂閱我，訂閱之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一有新片出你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日條片講咗咁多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